最大嘅原因就係我希望呢餅碟係俾人類聽嘅。呢個所謂嘅 logo，我估你唔係講緊 Adele 個 logo 啦，唔係 Adele 嗰個，即係 MV 裏邊出現嗰個。MV 裏邊出現嗰個咧係啦，係一個天空出嚟嘅。係啦，係其實就係首歌嘅歌名個符號嚟嘅，叫 Seed of Life。咁 Seed of Life 咧，咁我哋都有帶呢條頸鏈。哇 ！Seed of Life 嘅頸鏈係啦，就係由7個圓圈組成嘅。咁佢係雖然好似有象徵，即係一個 symbol 啦，有象徵嘅成分喺裏邊。即係唔係運動會？唔係5個，7個。一開頭嗰首歌係比較似 post rock，乾淨啲。點解會諗去做咁多個細 event？即係我哋唔係啲咩明星，冇一個明星效應喺度。咁其實 original 佢最主要係表達到我哋想表達嘅嘢。Le café noir, l'ombre qui danse, une note s'échappe en silence。想睇訪問、聽 talk show，緊貼多倫多文化圈，快啲 subscribe Ears Online 啊！